同埋恭喜我哋第39屆10大中文金曲金鐘獎得主太極樂隊。可以睇到咧，佢哋嘅 energy 除咗喺你身上發出之外咧，佢哋嘅 die hard fans 都係好有 energy 嘅。而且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就係其實30年前，太極樂隊我哋喺金曲台上面咧係攞到呢一個最有前途新人獎。30年內佢哋 keep 住夾 band， 我想話其實到咗今年2016-17年，其實太極係仲有新嘅作品出現嘅。今日佢哋都親自啦，齊集喺我哋金曲台上面攞到我哋呢一個香港樂壇最高殊榮金鐘獎。呢個時候邀請你哋講下你得獎感受。好啦，等我講先啦。咁我首先要多謝香港電台，多謝我嘅屋企人，同埋所有太極嘅樂迷，同埋香港嘅樂迷，多謝晒。咁我要介紹一個人出嚟嘅，因為其實太極係應該有8個人嘅，但係佢係放棄咗自己去夾 band 嘅生活，去做我哋嘅經理人。我哋請租聽出嚟講，租聽，香港好嘅吉他手租聽，鄧祖執先生。咁其實咧，佢就以為咧經理人好好揾啦，其實係錯嘅。但其實夾 band 都唔係好。租聽講兩句啊！恭喜太極實至名歸，多謝香港電台俾呢個機會，我哋環個齊齊整整。多謝香港電台。到邊位？咁喺度好多謝好多謝我嗰班好好嘅弟兄姊妹啊！咁多謝你啊，感謝主耶穌啊！咁仲有多謝我嘅屋企人啦，同埋多謝陪伴咗我哋30幾年嘅歌迷朋友好多親戚咁樣，多謝晒。其實咧，我記得咧，我哋太極七子啊，成軍嗰一年係1984年啊，佢哋而家係30年。我諗都冇諗過咧，我中意玩音樂夾 band 夾太極，竟然可以夾到32年，至到今晚攞埋金針獎。我覺得呢個唔係奇蹟啊，喺我嚟嘅係一個神蹟啊，簡直係。多謝。係啊，我呢度其實想將所有榮耀咧，都係想歸翻俾我哋天父上帝嘅。感謝主，同埋多謝港台可以由始至終可以一次過，即係2合1，由開始由新人獎到最尾今晚嘅金針獎。再一次多謝佢哋，同埋我身邊啲加埋租聽係7位太極，其實太極8子啦，唔計我就係7子。所以咧我聽日咧就翻去加拿大㗎，不過我都仍然會留意下佢哋嘅狀況點樣。多謝你今晚特別到來。係，咁我喺度咧又好多謝香港電台，因為喺呢幾個10年裏邊，佢用咗好多力、好多心血去推廣我哋太極嘅音樂俾香港嘅朋友，所以佢哋可以認識太極嘅音樂。因為其實香港電台真係好多人聽嘅，因為咁樣先至我哋有啲歌可以深入民心。除此之外，港台亦都推到香港 band sound 咧不遺餘力，因為有搞好多大 show 啦，例如有勁 band 衝天飛啦。咁所以喺度咧，我要同而家夾緊 band 或者想夾 band 嘅朋友講一聲，只要你哋堅持你嘅夢想，千祈唔好放棄。希望喺嚟緊嘅幾個10年都會擁有你哋嘅屬於你哋嘅金針獎。Thank you。我記得喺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屋企人係唔係好贊成我去學打鼓夾 band 嘅。咁咧就我同我媽咪講，我話我堅持好想玩音樂，咁但係佢都冇個辦法啦。咁但係最後咧，我就好開心識咗呢班兄弟，真係我嘅人生嘅幸運啦。咁我哋終於出咗第一隻太極嘅唱片當時，咁咧跟住咧，我媽咪就唔敢再話我啦。咁所以好多謝太極所有嘅成員俾個機會我可以加入太極打鼓，咁亦都係需要去堅持啦。我同媽咪講，我堅持要玩音樂，所以希望所有年輕人佢哋都可以堅持去忠於佢哋中意嘅嘢，一定有成果㗎。咁我首先要多謝港台啦，
第二咧就係多謝我哋嘅樂迷啦，多謝我嘅家人啦、屋企人啦、太太啦、爹哋媽咪、仔女啦。咁咧就其實就仲有嘅。咁我有一樣嘢，有一班人咧，我係一定要多謝嘅。佢咧就係其實喺樂壇咧，我哋係遇到好多伯樂，同埋遇到好多前輩。即係喺呢30年來咧，如果冇咗佢哋咧，我哋都唔會有今日嘅。咁我要多謝佢哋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就係要多謝我哋呢班兄弟啦。如果冇大家嘅愛，冇大家嘅包容同埋忍讓咧，就根本上咧就算2個人、3個人嘅樂隊咧，都唔可以玩到咁耐嘅。咁我覺得即係太極其實係一個奇蹟嚟嘅。Thank you。咁好啦，到最後，我有一個願望，我哋今日攞咗金針獎啦。咁而家呢一個 moment 我開始嘅願望咧就係咩咧？就係我希望太極一生不要説別離。多謝各位。呢個好大嘅承諾，我聽到終於聽掛咗一聲出嚟，同埋真係好想即係請教佢太極嘅經理人啦，即係 Joe， 即係一隊 band 咧要維持30年嘅友情好難。但係咧，要經營一隊樂隊30年，其實都係唔容易嘅。有冇啲 tips 可以俾我哋台下面嘅樂隊，甚至乎唱片公司參考一下咧？享受所有嘢咯，我覺得係一切都值得嘅。太極今晚攞到我哋嘅金針獎，當然我哋需要有一個份量十足，而對太極有別具意義嘅嘉賓嚟將呢個獎項交到你手上。有請殿堂級歌手阿叻林子祥。多謝阿叻嚟到將金針獎嘅獎項交到去太極手上。同一時間要問阿 Lam 嘅就係有冇啲祝賀説話咧？當阿德哥知道你哋攞呢個金針獎咧，佢就問我可唔可以頒呢個獎俾佢。咁我話點解要我啊？佢話因為你睇住我哋大㗎嘛。我諗我睇住好多人大啊。咁頭先我喺後台個個人都問我點解仲未瞓覺㗎啫。不過好開心，今晚可以夜啲瞓覺，因為可以有呢個機會頒俾呢一班真的漢子。Thank you。恭喜恭喜你！頭先我哋提到啦，阿 Lam 對於太極樂隊嚟講係別具意義嘅。佢哋嘅淵源咧係咪就係源於你哋從前嘅紅館演唱會咧？究竟你哋淵源係點嚟嘅咧？其實我哋係同一間唱片公司啦，加埋我哋係細個就聽阿 Lam 嘅歌大㗎啦，咁所以一拍即合啊！喺呢一度，我哋再次俾掌聲，我哋嘅金針獎得主太極樂隊。同一時間亦都多謝阿 Lam 林子祥為我哋頒獎。希望我哋嘅樂隊都繼續努力，可以成為我哋以後落嚟嘅金曲獎、金針獎，就正如太極樂隊所講。跟住落嚟嘅時間，我哋交俾 Alex 嚟講。恭喜晒太極樂隊攞到金針獎，都唔該晒阿 Lam 啊！喺我身邊嘅就係